阿門。OK，下面我哋節目開始，我哋好高興請到南灣福音粵曲隊佢哋好勁啊專門喺南灣嚟到呢度為我哋演唱呢啲福音同埋粵福音嘅粵曲我哋歡迎佢哋。OK， 咁我哋下邊咧係正式嘅節目開始。我哋第一首第一個節目咧係花好月圓有請。
上，共知我一再不要，只要逢這掌心願。我哋同埋萬里緣牽一線，我做到當今世只係龍，何必如心門見？有朋對，當今冇人在望。你睇真啲啦，梗係啦。我哋好耐冇睇過啲原汁原味嘅嘢啦。繼續啦，下邊花蓮菜會啊，請進。吹冷啊，紅蓮香葉，枝葉冇海棠松，在花間曬君子，手拍未收明和枝，只收隻葉，多少枝痕，仲溫馨。喺佢翠臉遠山眉，喺佢似笑似真還冤時，別有可人知處。是風送落花原有意，天天落馬在岸頭過冬夏長，又指風係飄上遠啊！
笑東風，都人意送香來。我在花前拾得，離色最恩人，又乃輕易懷你啊！小姐，若可落關，有心為了天，借香巾待我為回天。唱禁歌前為天，天應送女威是半彩蓮。若是能合意，始終有相思字。後會問字係佳意，花間子還容易。唔想聽啊！啊，咁啊跟住嚟啦，力清夜闖三關之三釵，有請。
天輝萬萬人不自快，此因此德做黑影心間。不敢為你興起盼無歸，太得心意何有半飯。兩下情情同情帝化，夢夢愛海情無限。
常在。已死不可停，夜深山發回應相消遙天外，流傳萬代。兩心分不開，一生一對極非相同。我哋繼續啊，下面咧係帝女花之香夭，有請。明知萬火映花火，不須是淚付身河，那
我負心思索永遠前程。
間真多罪性，誰人會把世間萬惡都肅清？深宵惡夢已驚醒，哪許黑暗取我命？沉靜悲苦天啊的願景，莫要我抱憾全心是同情。為了未來好光景，我苦心知向人間真多罪性，祈求上天要把萬惡都肅清。深宵惡夢已驚醒，哪許黑暗取我命？沉靜悲苦天啊的願景，用我終對全心思平。頭先嗰啲咧係我哋聽到咧係人間嘅情愛，係咪啊？我哋咧其實係我哋會愛人嘅，我哋係俾人愛，係咧我哋係要為愛嘅人嚟付出嘅，係嘛？為我哋嘅父母兒女，我哋要付出。但係咧，我唔識嗰啲人咧，我哋會唔會咁做咧？可能係唔會嘅。咁我而家咧就請陳敏成。有咪啊？佢有咪？後邊冇咪嘅。後邊聽唔到啊！入咪啊 Hello， 好多謝飛月，多謝一班弟兄姊妹同我哋唱咁正嘅粵曲嚇，聽出耳油啊係咪？不過可能都有人咧，因為呢度焗悶少少啊，聽到瞌眼瞓啊，即係不過咧。發覺咧粵曲咧其實都有一個好處，以後你瞓唔着咧，開着粵曲喺屋企就可以㗎啦。即係唔係話唔好聽喎，即係有好多個好嘅功能嚇。咁咧不過咧就唔好唔記得咧，我哋今日唔係嚟到戲院喎，我哋嚟到邊度啊？呢度係咩地方啊？中信咩嘢？中心，仲有咩啊？福音中心啊！係啦，咁所以嚟到福音中心咧，主要係要聽福音嘅喎。咁乜嘢叫做福音啊？好消息就係福音啦嚇。咁好消息我哋都想要啦，係咪啊？如果話邊度好似中信呢度啦，有糧食派喎，咁樣係咪啊？邊間 market 賣餅喎，係咪？呢啲係咪好消息啊？係。咁我哋都好中意好消息㗎嚇。咁呢個福音好消息咧，可能好多人都聽過啦。不過咧，我哋喺呢一個復活節咧，都想同大家咧再嚟去傳講。不過咧，復活節咧，你通常諗到咩㗎？復活蛋啦，係咪？即係我哋而家係生活喺一個好商業化嘅社會裏邊，係嘛？我哋所接觸嘅嘢咧，如果你上手機咧，通常都每日花好多時間睇手機㗎啦嚇。咁咧通常就好商業化嘅即係要講俾你聽嘅嘢咧，通常係要去 sell 你一啲嘢同你做廣告㗎嘛，係咪啊？跟住咧你中意啲咩咧，嗰個手機知道嘅喎，佢繼續再發啲咩嘢俾你嘅喎，你知唔知啊？咁喺復活節咧，就成為喺美國社會咧，就係一個咧好商業化咧，就係去啲即係沃爾瑪啲光邊佢哋賣好多復活蛋嘅佢哋好多嘅兔仔雞仔嗰啲裝飾咁咧啲小朋友咧又中意去公園入邊做乜嘢啊？執蛋係咪啊？好，咁嗰個係意思係咩嘢啊？點解有啲雞仔、兔仔有啲蛋咧？咁你呢個好熟練嘅呢啲叫做咁其實咧係一個節日慶祝咩嘢節啊？復活節其實就係、如果話係雞仔兔仔就唔係慶祝復活節㗎咯喎復活蛋都唔係喎，就係、慶祝咩春節春天明唔明啊？即係春天嚟啦，
萬物復甦有新嘅生命你睇啲兔仔咧跳下跳下，啲雞仔咧好可愛，好有生命力㗎嘛，係嘛？咁呢個係慶祝呢一個嘅春天嚟到咁春天嚟到要慶祝嘅係咩咧？就真係慶祝生命力。生命力其實咧同中國咧有啲相似我哋呢度咧咁多燈籠成好似過節咁我哋仔細一堂咁其實春節都係慶祝一個春天，叫做咩一元復始咩萬物更新咁我哋都好想有新嘅生命係嘛？我哋又好想有活力係嘛？咁我最近都周身骨痛㗎啦都知道咧年紀大等等咧啲活力少咗啦，我哋都好想活力㗎咁活力從邊度嚟咧？今日想同大家去分享啦咁咧首先講咧就係有復活節，大家都知道耶穌基督復活嘛咁有復活首先有咩又會死先係嘛？先有死先有講到復活嘛係嘛？咁耶穌點解會死咧有一段嘅經文我哋一齊讀出嚟好唔好羅馬書5章第8節唯有基督在我們還作罪人的時候為我們死，神的愛就在此看我們顯明了。哇！呢一句聖經講俾我哋知，復活節同你好大關係係咪？唔係淨係話去下有啲人去下教會有啲人去揾下執下蛋或者係做其他嘅活動咁樣。復活節係同我哋每一個人好有關係，因為關乎到神要講俾我哋知，唔係淨止係春天嚟，係講俾我哋知神好愛我哋。你知唔知呢個世界係神所創造嘅？你知唔知？即係呢個地球入邊所有嘅設計，好多歪少少都唔會有生物生存到如果你睇好多視頻，你知道啦。無論呢個地球外邊包住啲大氣臭氧層我哋呢個地球入邊有啲咩電磁波我哋有月亮做我哋嘅衛星我哋太陽系入邊有木星有土星等等，擋住晒好多啲流星好多好多，成個呢一個創造嘅設計係神個精心嘅創造咁我哋通常都唔會理佢嘅，叫做英文叫做 take it for granted， 當係即係咁㗎啦，係咪生出嚟就係咁㗎啦，係咪？我哋唔會體會呢個造物主創造天地萬物嘅主係幾愛我哋，包括嗰啲嘅生命都係神創造出嚟咁但係點解要耶穌嚟到為我哋死先至我哋明白神嘅愛我唔知你有時候真係人到生離死別，你先真係識得去愛。我都係最近有一個好特別嘅經歷同你講。我隻狗仔最近突然間上吐下瀉2日之後，我哋都好失責就佢就走咗。我哋都諗住第日先帶佢去睇醫生，點知佢就走咗。到咗嗰陣時候，我先體會，原來呢隻狗仔俾我哋好多嘅愛。原來佢其實真係喺我哋當中，唔係我哋去湊佢，我哋唔係去成日要帶佢行，要俾佢食，照顧佢，而係佢俾我哋帶嚟好多。好多時候人都係咁㗎，你人唔離開咧，你唔知道，原來阿爸阿媽咁愛我。原來我嗰個嘅配偶咁愛我，係咪原來我好多嘅虧欠，耶穌基督嚟到，佢為我哋嘅罪死嘅，我哋有時仲覺得佢係，聖經講佢係被人苦待、釘死係佢自己嘅事，其實係神要向我哋顯明佢嘅愛。咁復活節咧就係
我用呢幾句嚟去講復活節嘅意義啊！主耶穌為人死，佢亦為人復活，成為人勝過死亡，進入永生嘅一個盼望。呢個係一個歷史嘅事實，亦係我哋每一個人咧應該去接納嘅呢個神嘅恩典，神俾我哋一個禮物。神想我哋面對住疾病、困難、死亡，佢完全冇盼望啊！啊，你知唔知道人冇咗盼望、冇咗愛之後好慘嘅？啊，好多人就係自殺，係嘛？好多人生活喺黑暗、苦痛裏邊。嗱，我係用一首嘅詩歌咧嚟做主題咧，就係一陣佢哋會同我哋去一齊唱啊，我哋都可以跟住唱，就係因他復活。咁第一段咁講嘅話，大家先至練習下先好唔好啊？一齊讀出嚟呢個嘅歌詞。神愛世神賜愛子，他名叫耶穌，他賜下愛、醫治、寬恕，他捨生命，使我得拯救，打空墳墓，就是我的復活記號。哇！呢度話我的復活記號喎，唔單止耶穌基督復活喎，耶穌基督我唔知個歌詞嗰度有冇留咗啦嚇，講耶穌基督復活嘅記號咧，應該係啦，我唔知係咪抄錯啦嚇。你係我哋都有靠住主有復活嘅盼望嘅嚇。咁呢度講，我想第一樣講咧，耶穌基督係賜下愛、醫治同埋寬恕。你需唔需要啊？需唔需要愛啊？需唔需要醫治啊？需唔需要寬恕啊？我哋都需要。尋日我先喺東華醫院同一個80幾歲嘅老人家，佢要做手術，要切咗條腸，因為條腸打晒裂。冇辦法，都要切咗佢，要做手術。哇！原來啱佢嘅家族嘅遺傳嘅喎，佢有個弟弟又係要做個手術，之前幾個禮拜做咗，但係好唔舒服啊，好康復得唔係咁好，所以佢好驚，好驚。咁咧，佢妹妹咧係我哋教會嘅會友嚇，咁就去為佢祈禱。佢就好感謝我為佢祈禱。但係我問佢信唔信耶穌，佢話未信主。嗱，好多人想要醫治，但係唔想要耶穌喎。我想同你講咧，今日你要想真正嘅醫治、真正嘅盼望，你要有耶穌。今年嘅復活節同清明節係咪啊？同一日啊，好似嚇。咁咧，清明節我哋好記得中國人有一首詩歌叫做咩啊？一齊背下好嘛？清明時節雨紛紛，路上行人欲斷魂。借問酒家何處有？牧童遙指杏花村。我哋都好叻啊！都識背詩、唐詩啊。咁咧，好多時候我哋覺得呢首詩歌好有詩意。春天咧，去行山上面咧，哇，景色好靚。咁但係實質上呢一首詩歌講嘅係人喺清明嘅時節心情好低落，好憂傷、哀傷，可能親人諗起親人嘅離世，所以想借酒消愁啊！中國人講係咪啊？咁問下個牧童邊度有酒啊、賣啊？嗰個牧童咧就話喺嗰度啦，咁樣遙指嗰個杏花村。咁我哋以前讀呢首詩，杏花村好靚啊，咁樣啊，好多花。咁但係咧，其實你諗真啲就係啲白花嚟，一片白色嘅花，可能仲好凄涼，係嘛？有冇人好記白花㗎？黃花。我媽媽我媽媽2年前返天家，佢信咗主，感謝主嚇，佢都係有平安，有神俾佢有返到神有幸福，但係佢都係一向係好記啊，
佢唔中意有白花、黃花擺喺屋企，係咪啊？人對呢啲嘢對病啊、對死啊都好忌，甚至忌一啲嘅嘢，因為心中冇平安。即使有人信咗主啊，都係未有真正嘅平安面對死亡，明唔明啊？所以你話瑤池杏花村，我哋而家都見到好多花係嘛？喺丹山咧，喺金融區有一啲櫻花嘅，都有幾棵好靚啊，白色嘅花都好靚嚇。但係當你好傷心嗰陣時候，你睇到啲白花，可能你會更加慘。咁喺聖經入邊咧，就講到有兩個人咧，佢哋都係咁喎。當耶穌基督咧被釘死之後，佢哋就情緒好低落，佢哋就耷頭耷腦咧，從耶路撒冷要落到一個地方叫做以馬忤斯。路上邊咧，佢哋主向佢哋顯現啊，復活咗向佢哋顯現啊，佢哋都睇唔出啊，唔認得係耶穌喎。眼睛模糊，面帶愁容，好憂慮。覺得冇盼望，我哋以為呢個主咧嗌我哋咧復興以色列嘅，俾我哋咧再次偉大嘅，點知唔係喎？點知俾人拉咗去釘死？咁佢哋係唔認識真正嘅主，亦冇信心，所以佢哋係好低落。但係主向佢哋顯現。安慰佢哋，與佢哋同行，與佢哋同食嘢，教導佢哋聖經所講呢個彌賽亞，呢個救主嚟到係佢要先被釘死，係唯有咁樣樣先能夠俾我哋有真正嘅盼望。我哋唔再只係找住世上嘅盼望，我哋有真正嘅盼望，係永恆嘅盼望，係勝過死亡嘅盼望，係面對一切困難，我哋願意去有能力承擔。我哋唔係要去真係將呢啲難處、將呢啲嘢推俾人哋。我哋係經過苦難、經過死亡，我哋有復活嘅再生、再有新嘅生命。呢一個係復活節，耶穌基督復活俾我哋帶嚟真正嘅盼望。因他活着，我請大家讀第2段，好唔好啊？當我走完人生嘅路程，面對死亡、痛苦爭戰，救主為我戰勝了死權，在榮光中，我見救主，他是活着。因他活着，我能面對明天；因他活着，不再懼怕。我深知道他掌管明天，生命充滿了希望，只因他活着。係嘛？主活着，我哋就有盼望啦，我哋就有盼望啦。聖經點樣講啊？聖經喺啟示錄，聖經最後一本書講到將來要發生咩事情嗰陣時候，主講嘅，佢復活之後對門徒講，我哋一齊讀好嘛？不要懼怕，我是首先的，我是末後的，又是那存活的。我曾死過，現在又活了，直活到永永遠遠，並且拿着死亡陰間的鑰匙。哇！耶穌基督唔單止復活啦，佢得着權柄，佢掌握住生死大權啊！明唔明啊？真正掌握生死大權嘅係耶穌基督，佢係復活嘅主。我哋喺主裏邊，我哋屬主嘅人，我哋就唔懼怕死亡，我哋係超越死亡，進入永生。今日你要聽呢一個唔單止係道理，而且當你願意去接受嘅時候，有耶穌基督喺你生命裏邊同行嘅時候咧，你知道咧，你生命係好緊要。雖然仍然有疾病喎，雖然仍然有困難喎，但係你越困難，你越軟弱，
你就越剛強，你就越喜樂。你知唔知點解啊？因為主嘅愛就越增多，你就知道，哇！我係何等嘅無人，我唔係靠住喺世上得到一啲咩嘢，而係我靠住呢一個創造天地萬物嘅主係我嘅救主，佢係陪伴我行呢條人生嘅道路，而且係一路直到永恆。第三節係咁講嘅，我哋一齊讀下。何等甘甜，靠耶穌基督，他帶給我滿足喜樂，更覺安慰，乃是我確信，我能面對未來坎坷，因主活着。聖經有另一句誰能定他們的罪呢？有基督耶穌已經死了，而且從死裏復活，現今在神的右邊，也替我們祈求。耶穌基督唔單止同我哋同行㗎，佢亦係佢係同我哋同行，係接住聖靈係嘛，喺我哋生命裏邊同行。佢亦喺天上為我哋祈求。有一個人。我哋好多時候基督徒咧，有咩事咧就揾牧師祈禱係咪啊？揾長老祈禱，揾呢個弟兄姊妹祈禱。有耶穌基督係邊啲人祈禱咧？我哋睇下耶穌佢唔單止一個偉人聖人啲人覺得佢係個老師，好多老師，宗教嘅領袖、教主道德嘅模範。佢係對人好好嘅咁樣所以我哋學耶穌啦，都係對人好好，好良善如此而已喎。但係耶穌真正係邊個？佢係神嘅兒子，聖子耶穌基督，人嘅救主，彌賽亞即係救主，基督嘅意思復活嘅主將要再嚟。耶穌基督唔單止咧，佢復活之後咧，與我哋同行，亦喺天上為我哋祈禱。佢將來要降臨呢個世上，要審判呢個世界。所有嘅人，聖經講我哋都係罪人，我哋都無論我哋心中、口中、行為上邊、手裏邊，我哋都做過錯事，係咪啊？我哋都係罪人，我哋喺神即係完全聖潔嘅神眼中咧，我哋係唔能夠承受永生，我哋係要受審判。但係如果我哋信咗耶穌，我哋就能夠靠著耶穌基督嘅恩典得到永生。聖經咁講嘅你若口裏認耶穌為主，心裏信神叫他從死裏復活，就必得救。咁簡單嘅啫。信耶穌係咩回事啊？就係呢一句嘅聖經。你如果口裏邊承認耶穌基督係我嘅主，心裏邊相信神叫佢從死裏復活啦，就必得救。耶穌基督係復活嘅主，係我生命嘅主。我喺佢裏邊咧，我有新嘅生命。你如果今日，你如果以前未信主，未做過呢個決定嘅，今日喺個機會。我哋啱啱講咧，你嚟呢度聽粵曲，但係神有神嘅心意。可能你嚟呢度有你自己想要嘅，但係神最想要乜嘢啊？想你得着佢嘅愛。得着佢嘅救恩，得着佢賜俾你嘅愛子耶穌基督。你如果今日神感動你，你願意話我願意考慮認耶穌為主，心裏邊信神已經叫佢從死裏復活，你就係神嘅兒女，你就係基督徒，你就得着神嘅永生。
好，有冇咁嘅朋友啊？如果你未做過呢個決定嘅，今日好想做呢個決定，我要得着耶穌基督俾我嘅安慰，俾我嘅愛，俾我嘅醫治，俾我嘅永生啊！請你舉手，我為你祈禱，好唔好啊？入邊仲有啲朋友喺隔離房嗰度都可以，你舉一舉手啊！唔單止俾我知道啊，俾呢度啲工作人員知道，係俾神知道。嗱，如果你從來未做過呢個決定，今日神要邀請你接受佢嘅恩典，口裏承認，心裏相信耶穌基督係我哋嘅主。好，有冇咁嘅朋友啊？如果你未做過呢個決定嘅，今日願意做呢個決定嘅，請你舉下手，你為你祈禱。有冇啊？入邊有冇啊？好嗱，我另外一個講法，呢一度請你，如果你已經係口裏承認，心裏相信耶穌基督嘅，亦相信佢從神將佢從死裏復活嘅，請你舉手。已經做咗呢個決定嘅，未做決定嘅好多喎，未做決定嘅好多喎，舉手嘅人唔多喎，係嘛？舉手嘅人唔多喎，咁好嘅禮物，做咩唔要啊？做咩唔要啊？唔係好複雜㗎咋，你冇諗咁多你冇諗住咧跟住我要做乜我要去好多嘅嘢唔做得，唔做得乜，唔做得乜耶穌基督講嘅一個説話，呢個係我自己信耶穌所聽到嘅，耶穌對我講嘅。佢話：凡勞苦擔重擔嘅人到我呢度嚟，我就使你們得安息。我嘅擔子，我嘅軛係輕省，我嘅擔子係容易。你將要行嘅路係更加難。你信咗耶穌之後，你嘅人生嘅擔子會變得容易。雖然可能唔會話冇疾病冇痛苦，但係都因着神俾你嘅愛，俾你嘅能力變得容易。你唔再係喺自己嘅裏面掙扎，你嘅生命有主嘅愛賜俾你嘅能力，賜俾你嘅各樣嘅恩典。我再問一次咁我再問多一次我就唔問啦好多時候咧就好多人錯失機會但係咧我哋人生其實錯失好多機會嘅，你知唔知啊？我哋如果唔錯失機會，我哋可能會做得更加好咁但係最大嘅機會就係信耶穌，講俾你知你唔好再錯失機會。唔好再錯失機會。好，如果我再問一次如果你今日有感動，你話我從來未做過一個決定，我今日聽到耶穌愛我，耶穌為我嘅罪而死，亦為我復活，佢係復活嘅主，佢要嚟到我生命裏邊咧，去賜俾我愛、醫治、安慰、能力各樣嘅恩典，我願意接受耶穌基督作我嘅救主。如果有咁嘅人，請你舉下手。你以前未做過嘅決定嘅，房入邊咧，隔離房入邊。好，唔緊要咁我哋做一個祈禱，天父，我哋感謝你，係你嘅恩典，我哋喺呢一度一齊嚟思想耶穌基督嘅大愛。佢係神，亦係神嘅兒子，佢嚟到世上為我哋而生，亦為我哋而死，使信靠耶穌基督嘅人罪得赦免，得着永生。
佢死裏復活嘅大能喺所有一切信靠佢嘅人生命裏邊去彰顯出嚟，讓我哋嘅生命咧因他活着就滿有希望、滿有平安、滿有喜樂。我哋感謝讚美你，願你嘅聖靈繼續嘅嚟到去帶領我哋，無論我哋信咗你嘅你嘅兒女，或者未信你嘅，我哋仍在喺呢一個救恩之外嘅人，主啊，求你憐憫，你嘅聖靈繼續感動拖帶我哋，讓我哋能夠有信心跟從耶穌基督走永生嘅道路。我哋多謝你，我哋咁樣誠心禱告，奉靠耶穌基督得勝嘅名求，阿門。唔好意思嚇，時間講多咗。OK，我哋繼續唱歌。今次到我唱啦。係啊係啊，唱呢首《因他活着》，係一齊唱。哎呀，有你份啊！生命充滿了價值，只係因為神係復活
咗㗎啦，佢而家仍係喺天上與神同在。希望你有一日好快嘅都同我哋一樣，相信耶穌，接受佢成為你嘅救主。下面我哋繼續咧係請南灣嘅福音粵曲隊嚟同我哋一齊唱，有請。第一首《喜相見》。
心見一歲。老少胡說祝福去，只一次問佢。快分享這大恩，歌唱來相隨。神是愛恩典裏，永遠多歡聚。高歌讚美共敬畏，有緣未快樂相聚。嚟吧歌頌，歌頌你祝福。歌讚你親恩敬記，歌喜你。OK， 各位嗱，我哋有啲事要宣佈啊！我哋陣間每一位朋友離開嗰時咧，我哋係有1包禮物嘅，咁咧我哋又會俾你咁大家咧就唔使去排隊，唔使咩嚇。第二咧就係我哋本來星期四咧，我哋呢個福音中心咧，我哋有一個福音茶座嘅，我哋今日嘅時間。咁咧，我哋本來今日咧，我哋係慶祝生日嘅，慶祝嗰啲4月份生日嘅朋友嘅。咁咧，因為我哋今日有佈道會咧，我哋就改咗去下個禮拜四。咁希望下個禮拜四咧，我哋啲福音茶座嘅朋友繼續嚟參加。如果你係4月份出世嘅咧，我哋就同你慶祝生日。咁咧，我哋嗰日咧係請一位神女傳道同我哋嚟講一啲信息嘅。OK， 咁暫時係咁樣，我哋繼續欣賞音樂。差唔多要。
住啊，呢度冇位。OK，下面做乜嘢？下面抽獎。各位，我哋咧就有抽30個獎啊，30個獎。咁啊，抽唔到咧都唔使喊嘅嚇，我哋朋友咧每個人都有禮物嚇。OK。嗱，咁我哋而家咧就一張張抽咧，一張張抽咧，可能係抽到天光嘅，所以我哋一下子攞幾張出嚟睇。啊，我一支一攞幾張出嚟啊！OK，準備咯。
嗱，入邊房嗰啲朋友聽住，聽住啦，趙運好004有冇？趙運好呢位有 OK。周玉蓮244有。聽到未？陳慧蘭296有冇？陳慧蘭有係咪？呢位叫做余梅英174有冇？174余梅英，你舉手得啦，你舉手得啦。呢位咧就叫做 Lola 嘅，佢係257有冇？257有冇？嗰度 OK。俾咗余素華145，余素華 OK。梁美華係咪啊？263。司徒斌192。黃英100，黃英100可以。嚇？100。有兩個。100啊！梁愛63，梁愛OK嗰度。梁仲霞152。冇㗎，佢哋有得對㗎。唔係你聽錯咗可能。繼續啦喎，林月嬌284。唔好嘈啦。284。趙南30號。各位啊，送3。呢位叫做余咩玲，我睇唔到，292。292有冇？兩份啊！292有冇？292有冇？我留喺度先嚇。攞咗啦。周彩娟242。李小玲234。呢位叫做張克玲204。許月啊238。攞呢張飛過嚟啦，攞張飛。238許月有冇？有。余麗娟207。
呢位我諗佢係姓交啊，047喎，047有 OK。譚蘭芳233，譚蘭芳233有冇？呢位096啊，我諗佢係姓譚，096有冇？09696，好嘅。啊！呢張跌咗落地下，梗係好緊要啦。吳慧珠115有冇？呢個慘。黃鳳金243。關寶相199，黃彩萍224，有冇啊？你嗰邊224有冇？黃彩萍224，有啊！係啦，我哋嗰邊好靜。哇！呢位叫做 Angela， 睇唔到乜嘢，177。呢度後邊。胡艷晶154，呢位叫做拼噴尼173。173有冇？173有冇？173有冇？冇。OK， 繼續。289，佢叫做千空光。289。呢度。朱如英166。呢度。OK， 你係咪你？呢位叫做崔思媽。166係咪啊？166。係。係呢個0606。係。仲有6個大獎啊！司徒金融198啊！062啊！我哋負責張聽春062。呢位叫做梁晶傑啊，217。梁同碧228。張漢業294。張漢業喎。嚇？唔係男人嚟嘅咩？294係嘛？OK， 最後一位。哇！啲日本位嚟㗎，3號啊。
叫梁乜嘢英啊？3號 OK。OK， 各位抽獎完畢。OK， 咁我哋而家大家休息一陣啊，休息一陣先，唔好走住，休息一陣先。好精彩啊！我哋請到啲人真係唱粵曲嘅，不過咧又有一啲係同樣嘅音樂，裏邊有福音。我頭先睇到咧有啲人當陳思文有冇人想信耶穌？可能你就未預備，又或者你想知道多啲喎。如果有人有興趣想知道多啲咧，可以留低，我哋同你哋傾下偈嚇。咁個禮拜我都有喺度啦，不過我都會去旅行㗎啦。如果有人想同我傾偈，或者我哋呢班人傾偈，一陣間你就可以留低5分鐘到啦，可以想知道多啲，好唔好啊？聽到我講嘢啦嘛。我哋咧就我哋而家先有祈禱，如果有願意想留低嘅。就留低請大家安靜下，當有人講嘢嘅時候咧，就大家都要尊重講嘢嘅人嚇。好啦，我今日都見到好多新嘅面孔啦，係咪啊？可能你哋真係第一次嚟都唔緊要。如果想知道多啲，因為今日咧其實正式講呢個禮拜就我哋叫基督教咧叫做聖週日，因為你成個星期咧。紀念主耶穌為我哋釘喺十字架上，流出佢嘅寶血嚟去救贖我哋嘅。咁當然有好多人都唔明白點解耶穌要為我哋死咧？因為我哋聖經頭先陳師都講咧，因為我哋犯咗罪，只有係耶穌可以救贖我哋。咁我哋信咗耶穌嘅人，個個都都可以同你講。信咗主之後咧，我哋心裏邊有平安。唔好話信咗耶穌就冇困難，一樣會有。但係咧，當我哋遇到困難嘅時候咧，我哋唔會怕，唔會擔心咁我哋真係咧睇到主嘅恩典係我夠用嘅。琴日我去一個老人院度，呢個喺南生環市有個98歲老人家，好辛苦，信咗耶穌咧。平安，我哋真係喺我哋人生裏邊，人都係會離開㗎。但係離開去咗邊咧？真係諗下，如果有興趣想留低嘅，歡迎。